交派對，好亂咯，好容易有病喎應該。雜交啊，唔好咯。開檔咯，淫蕩咯，唔係幾衛生咯，真係大膽啦，淫亂啲啦，不過我都幾中意㗎。但係即係每個人都有享受性嘅權利啊嘛，所以我覺得係合理嘅。又唔係犯法，咁我覺得 OK 嘅。問佢可唔可以叫埋我？叫佢玩得開心啲。哇！上集嘅 sex party 咧，我仲有好多嘢想知噶，譬如咧喺邊度搞啦，同埋成啦。關你咩事啫？點解你咁想知嘅？你想參加咧？人哋都話冇幫 gay man 搞咯。拍拍聲！嗱，承接上集啦，我哋今集仍然有3位嘉賓嚟到啦，同我哋大講咧關於 sex party 嘅事宜。係啦，我呢邊話呢兩個遮晒樣，就知道佢哋一定係咧啲 sex party 嘅人啊吓。灰色衫呢個係搞手 Chris。好，另一位啦就係咧佢哋嘅即係都資深嘅 member 啦，資深 member 有咧改名為 Zero。咁啊，我哋另一邊廂咧，原來都曾經有參與過，不過俾人去 sex party 嘅巴拉莎。巴拉莎終於見到兩個高手啦，佢叫做冇咁性愛大家姐噶啦。咁啊，想問下啦 ，Zero， 你覺唔覺得自己沉迷咗呢樣嘢咧吓？呢個 sex party。其實如果你話沉迷咁樣，睇你沉迷嘅定義係點樣咯？即係我頭先講嘅就係話我一個月去3次啦，但係如果我1次都唔去，其實係可以喎。係咁樣，我唔覺得自己沉迷咯。但係我覺得你沉迷喎，一個月去3次喎。一個月去3次，每次做幾多次啊？當平均2次啦。2次咁樣乘3乘4嘅啦喎，即係一個月都6至8個 sex partners 㗎啦。你係為咗唔俾太太即係知道你有咁嘅行為咧，而冇減少同佢性行為啊？定係真係冇減少到咧？你嘅性生活同佢？點解我會去？最初嘅就係因為我同佢嘅需求有差別，咁樣所以我先至會去另外再揾一個途徑，咁樣咁啱俾我揾到呢一個平台去做我想做嘅嘢。算係佢滿足唔到你咧喺性生活？都唔係嘅，其實我哋每一次做都係好開心嘅，咁樣都係好圓滿，咁樣都會有我會射啊，佢會有高潮，咁樣但係我總唔能夠每一次要求嘅時候，佢都可以俾到我㗎。即係可能佢哋嘅差別啦，就係佢哋一定要有對手㗎嘛。係喎，因為你真係有啲對手啊，你明㗎嗬？當然啦，如果我喺屋企嘅，我自慰嘅，其實係可以解決到嗰一刻嗰個性慾嘅，但係之後我都會再實。即係其實佢已經有㗎啦，已經有用呢對手㗎啦，之後再有 sex party。但係你咁樣定期地參加呢啲 sex party 咧，會唔會影響咗你同老婆嘅性生活咧？又係喎，你會唔會交唔咗功課㗎？係啦，搞少咗老婆咧。功課係咩都知啊？有咩功課咧咁樣？都唔會嘅，其實因為我哋唔係話日日做㗎嘛，日日做咁樣，我真係可能真係有啲即係吃力啦咁樣。但係以我而家同太太做嘅次數，再加上 sex party， 其實都唔算好多咯。即係你唔好諗住 sex party 就係去到由入門沖完涼嗰刻之後就一路玩到走為止。其實好多時我諗好多人都係玩1次2次，咁樣其實中間佢哋都要唞一唞氣，回一回氣咁樣。幾耐啊？其實成個 party 個流程。如果夜晚嘅話係7點至到2點鐘，最後入房機會。7點到2點。係啊。
7點到2點係成7個鐘喎。咁人哋傾下偈啊，飲下嘢先噶嘛。你係咪覺得太少啊？一條太少好多啊，7個鐘。咁有陣時會遲啲嚟，有啲人早走噶嘛。會唔會好似啲人講話，因為出去玩完咧會更加愛個老婆，有 guilty 嘅罪疚感咧？我唔係，但係如果唔係冇 guilty，唔係 negative 嘅，等於唔係負面嘅，即係好似你出去食飯食得多，你都會想翻屋企食餐食啲冇味精嘅飯。係啦，冇錯啦。咁即係對太太嘅係真係做愛啦，而對出面嘅係就係性交咯。係啦，要求嗰種快感咯。好亂啊！你啲做愛同性交唔係一樣嘢。係咯，一樣做愛好特別啊！做愛係有愛啊嘛，性交係冇愛有性喎。冇愛點解係有性咧？我又唔明。好呢方面我撐蛋，我終於撐你啦！俾個好啦，咁你冇愛有性，咁啲人 one night stand 咪冇愛有性咯？佢召妓咪冇愛有性咯？哦，係咪好有道理咧？你哋同一 group 㗎。但係你太太有冇異樣？你 feel 到佢發現你有唔對路咧？阿師佢應該冇啊。冇嘅，如果有嘅，我諗我都會避忌下啦。佢冇係因為佢蠢啦，定係你掩蓋得好咧？好衰啊！唔係，即係有啲女人好蠢㗎嘛，所以啲講佢。應該話天時地利人和啦，咁樣容許我哋做呢一件事而冇被發覺啦。仲形容到天時地利人和添喎。即係其實係會長去包庇一班人去搞呢個性愛 party 而越軌。嗱，其實咧，我都講一句説話先。我唔能夠去阻止有另一半嘅人參加。如果我寫明話阻止嘅話，佢只會呃我嘅啫。係冇意思㗎，係咪？咁我只要能夠就係話，佢哋嚟呢度玩嘅話，減少好多佢出邊，譬如話去召妓啊、婚外情啊，或者係上網約炮唔安全嘅做法，俾佢多個選擇。咁男士嘅需要係比較係動物性啊嘛，女士可能會帶少少感情。係好啦，咁其實我對於啲係有另一半嘅參加者，男參加者都好啊，女參加者都好啦，我都會提佢哋唔好嚟得太密。呢度始終係甜品，屋企個先係主菜，即係正餐。正餐係啦。咁我哋都佢哋都就算我哋填一份 form 啊，都會提佢，你會唔會帶另一半嚟？唔會嘅話，你自己要承受翻個責任，同埋你要唔好諗住呃到好耐，你自己要負責翻個風險咯。Zero 話嗱，你呢個名係假㗎啦，有冇朋友或者同事係知你玩緊呢樣嘢嘅咧？有而唔止一個嘅。你點樣分享啊？同佢哋係咯。唔係因為我都覺得佢哋都可能會有興趣，咁樣咪同佢講，無論係單身嘅又好，或者係即係已經拍緊拖啊咁樣，都會有嘅咁樣。我要代表啲觀眾冚你。哎呀，教壞細路你。好曳啊！好曳啊！你自己衰又好啦，仲要搞埋啲同事同朋友。可能老過佢㗎，唔係細路嚟㗎。嗱咁樣有一個朋友，佢係即係佢同我講啦，講得大家係朋友咁樣，佢有同我講就係話，佢有召妓嘅習慣，咁樣而佢召妓嘅習慣係佢唔單止係一次嘅，即係佢同一個女士可能佢會即係佢會 return 再去多次嘅咁樣。咁點解咧？因為佢話有得傾偈啦，咁樣之前可以傾翻，即係可以傾翻之前佢哋講過嘅嘢，咁樣有一個 relationship， 有一個 rapport 喺度。咁樣我諗，如果佢係咁樣嘅，佢不如嚟個會啦，咁樣其實都可以做到同樣嘅嘢，但係冇咁危險啊嘛。可以幫你打佢嘛？你過去打，你過去打，你打完嗰啲成功嘅仔真係咁樣，因為好似佢咁樣嘅 example 咧，我覺得係佢入會好過唔入會咯咁樣。真係嬲啊！咁如果咁樣講，係咪即係等於你介紹個 friend 可以免費召妓啊？你有冇咁嘅心態咧？其實我唔會咁樣睇咯，因為其實如果佢去召妓嘅咁樣，佢用從錢嗰度出發，佢每次俾咁上下錢，咁樣有一次嘅快感，但係嚟到呢度，其實佢唔係用個次數去表達佢想做嘅嘢啊嘛，只不過係嚟到呢度安全啲先啦。第二嘅就係佢可以做到佢之前想話係啦，有交流嘅咁樣，因為我哋每一次入房唔係話入到去45分鐘一定彈翻出嚟嘅，咁樣你入到去，如果你係1個鐘又好2個鐘又好，咁樣我哋唔會干涉噶嘛。咁又好矛盾喎，又話想有個交流，但係又感覺上唔係偷食，但係其實都係偷食嘅。同埋你唔係咁諗啫，你點樣諗？你嗰啲朋友可能都係咁諗嘅，真係。我諗住召妓嘅啫，其實阿 Zero 咁咯。我呢個我控制唔到啦。咁樣如果佢冇呢個，即係如果冇呢個會嘅存在，佢都係出去召妓啦。咁呢個我控制唔到。所以你都係要抵答多次。哎呀！
即係你嘅心態就唔係想去助長佢哋照免費記嘅。點解會用免費照記咧？因為佢講話佢個 friend 中意照記啊嘛。係啊，但係其實兩種人嚟㗎。如果佢係去照記係好方便㗎，唔使驗血嘅，撳個鐘就可以去到嗰度。但係你玩7個鐘咯。係啊 ，OK。你玩7個鐘啫喎。咁都唔係免費啊，係咪先？如果佢真係7個鐘做足嘅話，我真係俾個獎佢真係要。咁啊係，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喺個房間度對住個性工作者，佢係最叻㗎啦。但係喺我哋會入邊咧，佢同人比較㗎，佢要面對呢個現實㗎，即係好殘酷㗎。社會嘅縮影係咪？都係嘅，同埋佢唔可以有要求，即係佢唔可以叫個女仔叫佢老公啊，又或者我勁唔勁啊，冇呢啲唔可以。嗱，呢啲我都其次啊，可能佢哋玩熟咗嘅話咧，會喺房度叫唔出奇。但係問題你喺出邊嘅話，嗰個性工作者係 serve 個男士㗎嘛，但係喺我哋會入邊咧冇大爺咁，佢好少大爺，得1-2個。大家係平等嘅。你咪大爺咯，係啊，我就最細一個添啦。咁係好多時甚至乎係男士去取悅女士嘅，所以好唔同世界嚟嘅。巴小姐好似都曾經有啲經驗喎，外國嘅 sex party。外國嗰個我去過咯，香港冇去過。係點嘅咧？我係俾人呃佢嘅，係聖誕節。咁就係有個朋友打電話嚟話去聖誕 party，咁我咪盲中中咪去咯。咁去到就哇，發覺原來好靚嘅，即係件事真係好靚好華麗嘅。咁2層啦，大屋啦，下面就係酒吧，跟住點知一上樓上咧，全部已經鋪晒床啦。跟住之後就見到㗎啦，呢邊就口交，呢邊就攬攬錫錫，咁有好多都戴咗嗰啲好靚嗰啲面罩眼罩嘅咁咯。咁跟住之後你可以 say no 嘅，有個女仔走嚟同我做朋友，咁佢就同我講話你第一次嚟啊，我話係啊，第一次我都完全都唔知點解會喺嗰度出現 ，OK？跟住佢就話你唔使驚嘅，如果有人嚟咧，你唔中意你可以拒絕佢嘅。跟住你就好似啱啱你咁講啦，就係有2個開始賣牙，跟住第3個就去 join， 跟住第4個又去 join 咁啦，跟住我驚恐得就係走咗咯。咁又着衫㗎係嘛？成件事，佢哋着到好靚嘅，真係好似着晒襪帶啊，咁成件事好華麗好 grand 嘅，連啲盤咧裝住 condom 嗰啲咧都係用金盤嚟裝住，好靚嘅件事做得。咁啊，雖然我同你哋都係唔同世界嘅人嘅，但係我有啲資訊咧都要講翻俾大家知。咁就係根據咧美國一個性學家啦，咁佢就係有一啲即係關於雜交呢一方面嘅資訊講翻嘅。因為話人咧同動物咧，即係本身都有一個原始嘅本性啦，同越多嘅人或者越多唔同嘅對象交合咧，係會令到佢呢一個傳宗接代嘅機會越大嘅。所以係一定係有嗰種獸性，但係如果太多啊、太頻繁咧，都會影響到個社會風氣啦、嘅倫理嘅觀念啦，同埋咧，如果萬一咧雜交到即係性上癮咧，咁都會係大件事嘅。喂 ，Chris 啊，你搞成9年啦呢啲 sex party， 你覺得最激嘅一次係點樣嘅咧？有一次我哋租咗酒店全層，咁就事先同佢哋講話，今次活動係有今生冇來世，咁嚴重，6個字好記得嘅。咁我哋沖晒涼啦，換晒短衫短褲啊，橡筋頭嗰啲褲啦，跟住我同佢講，我租咗架好巨型嘅旅遊巴，今晚我哋玩全港環遊大車陣。咁啊，嗰陣時嗰個旅遊巴，我哋喺遠處望佢埋嚟嘅時候咧，有少少似變形金剛咁啊，好巨型嘅。咁啊，我就負責做導遊啦，遮住個司機啦，同埋上車嘅時候已經醒咗佢500蚊 tips 噶啦。跟住佢哋就其他人就好車外燈光好暗嘅，咁車外啲光係反射，就見唔到車度發生咩事。咁我哋咪喺度做我哋要做嘅嘢咯。咁啊，我就喺扮導遊咯，喺度講解周圍啲景啊，啲購物區啊咁。你繼續入戲啊，繼續做咯。你點樣禁止到個司機？雖然你醒咗5嚿水啫，因為覺得有嘢嘅喎，係啦，冇錯，睇唔到啊。係啊，因為大嘅旅遊巴咧，個司機係坐落下邊嘅，咁我就企喺度遮住嗰個反射鏡咧，同埋前排嘅人咧係好幫手嚟企喺度做人牆，睇唔到嘅，同埋音響好大聲，佢係聽唔到發生咩事。咁佢哋就我睇翻佢哋事後寫個報告啦，即係佢哋會寫翻啲讀後感噶嘛，話翻哇，我竟然喺彌敦道美麗華門口度搞緊嘢，跟住有啲人就話，我就見到隔離巴士嗰個人手機入邊用緊咩 Apps 嘅，真係好近嘅係，真係近到咁，但係出邊係睇唔到，睇唔到。幾多人啊？成架巴士
嗰次啊，個巴士可以容納60人，但係我哋嗰次都有成50人嘅啫。哇，幾 interesting！破世界紀錄大全嚟嘅咯。冇去 check 過，冇呢個記錄啦。喂，咩職業多咧？你嗰啲有冇專業人士啊？嗰啲有演藝界都有，我哋。哎呀，係咪你啊？就係唔好話俾人知啊！演藝界都有，係電視定電影多啊？唔方便講啦，總之係喺電視會見到佢嘅人咯，或者嗰啲咯。係，咁我哋會有特別組別去保護佢哋嘅。係，但係咩職業多咧？有都有，真係有，但係比較多係文職咯，專業人士比較多咯。因為呢個係我哋篩選過程入邊咧係比較繁複嘅，要睇好多嘢嘅。如果佢冇呢個耐性咧，冇呢個文化水平嘅話，入唔到嚟。有冇一個職業係你冇諗過啊？佢會嚟參加，點參加咗嘅咧？職業啊，其實都冇喎。係，反而你話女士從事嗰個職業，我係諗唔到會有人嚟到參加就有。咩咧？女士揸呢個大貨車。女貨車司機，細路女嚟嘅，仲要係細路女添，即係好似你個 size 嘅細路女，仲要係我 size 添。你啊，真係又係大貨車司機喎，好勁。咁 overall 啲會員嘅年紀大概咧，即係 overall 嗰個女士18歲以上啦，男士我會希望係20零歲以上。希望咁，但係事實咧，而家都好似最細應該。我咪21歲都21歲啦，都21歲，係啊，睇住佢大啦已經可以。哇！由讀書到出嚟做嘢，睇住佢大。真係。不過近來我哋個門檻會擴闊咗，係會照顧一啲係年紀比較成熟啲嘅男女啦。因為發覺佢哋好似係呢個界別嘅人士係呢個社會最被忽略嘅一班人嚟嘅。咁我希望可以照顧到佢哋。點解你覺得佢哋係最被忽略咧？嗱，譬如一般我後生嘅，你上網去揾落蘭桂坊去撞，都比較容易啲嘅。我哋會容易吸引到佢哋所需要嘅嘢。但係如果譬如話已經上咗年紀嘅話，而佢哋又可能工作繁忙啦，亦都冇時間，亦都冇呢個咁嘅吸引力或者方式去同佢哋去接觸一啲人嘅話，會比較難咯。係，但係仍然有需要，仍然有能力嘅我哋。Chris 嗱，咁你係搞手啦，咁你而家係上嚟做訪問啦。雖然啊遮到咁啊，一定估唔到你。其實我想除嘅，但係冇可能暫時。係咩？好似你咁嘅出櫃㗎，係咩？點解除咧？而家上次我同你做訪問嘅時候都係咁講㗎，我話佢想除，但係你咁知㗎咯？你講上次。喂，咁但係其實你怕唔怕社會即係都會批判你，覺得啊你個人咁樣嘅呢位阿 Chris 我做乜要理佢哋啫？咁點解你要遮啊？嗱，如果我樣播歌嘅話，企喺我身邊嘅親人，佢哋會俾人以為去 party。我去訂房，啲人即係如果你問阿 Chris 咯，梗係唔訂俾你啦，用咁多水咁樣。有好多嘢唔方便啊！我諗唔到有咩好處啊！如果有啲人係我可以即係個社會風氣，即係譬如舉例子，我成日都話以前婚前性行為係俾人覺得係離經叛道嘅，唔應該發生嘅，但係而家婚前冇性行為嘅話，我真係揾唔到咯。所以呢個係一個變化啦，我唔好話進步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話，而家我哋呢個情況未去到咁嘅時候，所以我要遮面咯。喂，我成日以為咧，我先係小眾啦。其實而家呢班人先係小眾喎。喂，其實你哋咁小眾咧，社群我哋社群咁小眾咧，你點睇翻我哋呢班咁保守嘅外人睇你哋覺得？嗱，我哋覺得我擁晒樣啊，覺得好曳啊你。咁你點睇我哋咧又？我覺得我中意食辣，我點解逼你食辣啫？咁呢個個人喜好嚟噶嘛，我唔會覺得你哋係唔什麼保守啊，什麼細膽，唔係咯。大家嘅取向啫嘛，即係中性嘅，冇對與錯。思豪咧，你點睇咧？頭先巴沙都講過啦，即係佢話係咪希望所有即係全香港嘅人都去過 sex party 㗎？但係其實唔係個個有咁嘅需要噶嘛，唔係個個人想去試驗呢樣嘢噶嘛。有啲人係同一個伴侶一生一世，佢哋 OK 嘅，只不過我唔係啫嘛。所以我會想試下1對1以外嘅世界咯。可唔可以清晰啲講下咧？譬如你去之前同去之後啦，即係去之前嘅意思係完全未接觸過嘅。去之後，你對女性嘅渴求有冇唔同咗呢個渴求？冇嘅，係冇唔同，係冇減少到可以話有增加咯。即係因為見過唔同身形啊、唔同性格嘅人。咁當然啦，朋友都有唔同身形、唔同性格，但係喺閂埋門係啦，即係好即係容許用深入嘅字眼去了解一個人嘅時候，其實又好唔同嘅。我諗到一樣好變態嘅嘢。乜嘢啊？如果佢哋唔知道大家係疏堂親戚咧，
發生咗關係咧？唔好話疏堂啦，直情嚟到見到，咦表姐咁樣咯，係咯，咁點咧？咦表姐夫原來你搞埋呢個會？係啊，我哋好似未試過撞到親人啊！係咯，講就中㗎啦，話你知嘅嘢。嗰啲咁樣咧，衰仔。咁我哋都有個機制嘅，如果嗰個人士佢係對於某啲人係絕對不能撞到嘅話咧，佢可以將啲相交俾我，我就會同佢過濾下嘅。我唔會話俾佢聽佢會唔會嚟，但我唔會俾佢相遇咯。係咪一定要講職業俾你聽㗎？即係可能當為佢自己好處咯，即係譬如佢係某大機構嘅職員，咁我而家咁啱我遇到另一個又係某大機構職員嘅話，我就會alert就盡量將佢隔開。哦，幾好喎！但有時係記唔到咁多，或者係佢講得係唔係最精準，或者佢轉咗工係冇話我聽嘅話，佢遇到嘅其實都不大嘅。即係譬如兩個男士遇到嘅，咪佢哋嘅身份喺度就係喺呢度咯，所以翻去就唔好講呢度嘅事咯，喺度又唔好講出邊嘅事咯，分隔開咯。如果係男女喺度遇到嘅，佢哋只需要諗下同唔同對方玩。其他人唔使諗噶啦。我諗如係老師學生嘅啲幾正啊 ！AV 係嚟喎呢啲係。係啊，真係唔知㗎嘛，原來大學嗰個阿 Sir 咗係喎。好似有啊。係啊，真係有啊。因為其實我哋都幾優待學界嘅人士嘅，譬如話係大學生啊、教授啊、有博士學位㗎。因為我哋希望個質素提高咯。我想問啊，頭先你咪話咧，即係每一個會員都可能係你要考核過佢啦，即係你可以分享下咧，佢哋大部分嘅 member 係因為啲咩原因先想 join 你呢個會？係啦。即係阿 Zero 衰鹹濕，即係佢淨係話係啦，一句鹹濕。OK 啦，單身嘅咪冇去路咯。係嚇，出邊嘅覺得唔安全。唔係應該係冇出路，揾唔到地方出嘅話。係啦，冇出路係咪？咁佢又唔想為咗呢樣嘢拍拖，咁啊所以就嚟啦，單身嘅。有伴侶嘅，可能喺 sex 方面真係好唔協調，同個男朋友女朋友好唔協調，好唔滿足，甚至乎係有好多其他不同嘅原因啦嚇，咁就嚟啦。有性生活嘅 couple 啦，即係譬如可能夫婦啦，咁可能佢哋太多年啦，同對方已經好變咗親人啊，或者家人嘅感覺。有太太嘅，有先生嘅，都可能要會匿埋自慰啦。咁呢個長期都係一個壓抑嚟嘅。咁遇到我哋嘅時候，呢啲就俾入會啦。係啦。咁有邊啲係你 refuse 咗，即係拒絕入會嘅 case 可以分享下？唔係純粹係為 enjoy sex 而嚟嘅。即係譬如頭先講過啦，佢為咗作踐自己，因為佢想激男朋友，佢為咗受情傷，佢想佢嚟嘅呢個過程咧係俾對方知道嘅。咁我唔會俾你哋借助我嚟利用啦，係咪先？同埋就話有啲係想下藉住我哋係療癒佢一啲嘅性暴力嘅問題嘅，我都俾唔到佢。性暴力嘅問題好驚喎。試過有 case 係佢同我講話，佢之前俾男朋友係帶咗啲朋友翻嚟咧，係輪姦佢嘅。咁佢之後就唔能夠再俾其他男仔去掂佢。咁拍拖又係點好？佢男仔都後來啲男朋友都會質疑佢，做乜你係咪唔愛我？點解我掂下你都唔得嘅咁樣？咁佢覺得好困擾，佢想試下嚟我哋嗰度咧，睇下可唔可以衝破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太危險啦，我怕佢會更加會令自己覺得跌咗個深淵啊！梗係會啦，咁極端，太極端啦，同埋唔知佢走去邊度啊！所以我話你應該去揾翻啲比較正式啲嘅治療方式去治療。冇錯，我覺得咧今集咧傾完偈啦，同佢哋之後咧，我發覺原來咧真係一樣米係養百樣人嘅。呢個社會上咧有好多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睇法啦。有啲人咧係一定要有愛先有性嘅，即係我啦。有啲人咧就係可以愛同性係完全 totally 分開嘅。係喂，呢堆人啊，呢堆愛好者咧，我個人就唔係好鼓吹嘅。不過咧，我又唔會禁止阻止你哋去進行呢啲 party 嘅。多謝你，因為我冇能力去阻止啦嚇。但係我盡量都係咁意同你 say hi bye friends 算啦。咁樣，我哋下集啪啪聲頭聽，再見大家。好啦。